國經典音響品牌 Marshall 自1962年創立以嚟呢，旗下嘅人氣型號多不勝數，由家用系列到便攜式嘅出品都各有特色，而佢哋嘅共通點呢，就係透過音樂將人同人緊密聯繫。而 Marshall 近期就銳意將呢一個理念再升華，務求將自身演唱會 front row 嘅震撼體驗帶到你每一次嘅聚會當中。為此，品牌傾住幾十年嘅搖滾舞台經驗，精心設計出佢哋第一款可以提升唔同場合氣氛嘅 Party 神機 Brownie 750。當然，淨係喺 studio 入面咧就試唔到啲咩㗎，所以今日咧我哋就嚟到呢一間超有 feel 嘅日式酒吧，同大家實試一下 Marshall 呢一部最新推出嘅 Brownie 750啦。Brownie 750咧由設計初期就已經充分考慮到 party 上面嘅各種可能性，機身承襲咗 Marshall 標誌性嘅黑金配色、荔枝皮紋嘅水性 PU 皮革以及壓印 logo 嘅金屬網罩，無論擺放喺任何地方都可以即時提升格調。考慮到戶外使用嘅需要，即使 Brownie 750機身重達23.9公斤，但係廠方巧妙咁為佢加入咗伸縮式手柄同耐用堅固嘅滾輪，令用家可以好似行李篋咁輕鬆將佢由室內移動到戶外，真正實現 Party Anywhere 嘅概念，便攜性值得一讚。更重要嘅係佢具備 IP54 防水防塵等級，意味住即係機身可以能夠抵禦來自任何方向嘅淺水同埋灰塵侵擾。呢一個設計咧，唔單止可以鬆容咁應對 party 入面突如其來嘅微雨，或者唔小心倒瀉咗嘅嘢飲，即使係沙塵比較多嘅戶外環境都可以安心使用。值得一提嘅係佢頂部嘅高音單元甚至具備排水功能，呢份專為嚴苛 party 場景而設嘅耐用性，絕對係佢嘅一大賣點。而 Brownie 750喺機身入面仲蘊藏住一套極其強悍嘅聲學核心，佢內置咗8組驅動單元，成個系統嘅頻率響應範圍可以去到20Hz 至20kHz， 加埋高效率嘅總輸出達到500W嘅 Cast D 放大器，聲音澎湃之餘亦都有豐富嘅立體感。唔單止夠大聲、靚聲 ，Brownie 750仲針對傳統 Party Speaker 嘅痛點，同樣搭載咗 True Stereophonic 全方位360度環繞立體聲效技術。透過分隔立體聲音頻空間，可以令到你身處喺任何位置都可以享受到同樣清晰而且震撼嘅聽覺體驗。而機身上獨特嘅 Sound Character 控制旋鈕，亦都賦予用家極高嘅靈活性。Dynamic 模式咧就適合喺室內播放，提供更細膩嘅音質。而 Loud 模式咧就可以喺戶外環境釋放更具穿透力嘅聲音，完美咁適應唔同場景嘅需要。要數到 Brownie 750最能夠凸顯派對喇叭定位嘅地方呢，莫過於佢強大嘅互動同埋續航力啦。佢唔單止係一部音樂播放器，佢仲係一個 mood maker 添。首先 ，Brownie 750嘅機身就內置咗整合式舞台燈效，靈感源自專業舞台燈光，提供3種預設模式選擇。燈光效果咧可以跟隨住你播放嘅音樂節奏同步變換，即時提升現場氣氛。機背配備嘅2組 Mic Instrument Combo 輸入插孔，可以同時支援 XLR 同6.35mm Jack 頭，即係 DJ set、mixer 或者吉他等等嘅樂器都可以輕鬆接駁到去 Brownie 750輸出。另外仲支援藍牙 5.3、Auracast、OPS、USB-C 同 RCA 連接，令 Brownie 750可以瞬間由一部喇叭搖身變成一個小型表演舞台，同朋友間即興嘅卡拉 OK 定係樂器 Jam Session 或者 DJ Party， 佢都可以輕鬆駕馭，甚至可以直接喺面板上面為人聲或者樂器添加 Reverb 或者 Delay 效果。
而為咗支撐呢一切強大功能，以及令 Party 可以不間斷 ，Brownie 750可以提供到長達40個鐘頭嘅播放時間，直頭呢啲電多到可以幫你部電話叉電都仲得啊！而且電池呢亦都採用可以更換設計，就算之後舊電老化呢，更換嗰陣時都方便好多啦。總括嚟講呢 Marshall Brownie 750嘅定位呢，就係要成為一個可以隨處移動嘅 Party 舞台，可以瞬間化身成為一個小型 PA 表演系統。除咗開 Party 用得着呢，帶去船 P 啊或者 busking 呢，都真係一件唔錯嘅氣氛營造神器嚟嘅。無可否認佢嘅重量、體積同埋7999蚊嘅價位，可能對於部分用家會有啲卻步。不過對於追求極致派對體驗嘅策劃人、音樂人 ，Brownie 750憑住佢嘅音效、功能同設計上絕不妥協嘅表現，無疑係現時市場最接近完美派對神器嘅選擇啊！如果大家對 Marshall 呢一款 Brownie 750有興趣嘅話，可以喺 description 裡面條 link 度了解更多佢哋有關嘅產品資訊。今次嘅介紹呢就嚟到呢度啦，我哋好快有新片同大家見面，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再撳埋隔離個鐘啦，拜拜。